大家今日參加我哋大灣區國際信息科技協會嘅每3個月一次嘅一個Talk Series 創科領袖嘅成功之路。咁非常之多謝大家嘅光臨。首先咧，我哋要多謝安永會計師事務所提供個咁靚嘅場地俾我哋。我哋個 host 阿 Raymond 話咧，擔心啲人冇人聽啊，即係望景。咁 OK， 好啊，咁好啦，咁我開始介紹下我哋今日嘅主講嘉賓先。第一位先介紹咧就係李信儀女士 Jasmine Lee， 佢係安永會計師事務所香港及澳門嘅主管合夥人。Jasmine， 就係我哋嘅副會長Herbert 係我哋嘅，亦都係我哋嘅一個專家委員會嘅總監嚟嘅咁亦都係今日佢將會講一講一個前瞻，就係一個2024年嘅數字化嘅大事。咁跟住就係我哋呢個今日嘅分享會嘅 host Raymond 鄭小康先生。咁但係咧，我都必須要提一提咧，恭喜下 Raymond 咧，因為佢琴日咧先接受要講㗎嚇，啱啱琴日先接受咗 VTC 頒發嘅一個榮譽院士，恭喜你！陳永成 Vincent Chan 係安永會計師事務所，亦都係數據。太多啦，係咯，數據通嘅主管喎，科技嘅數據通，你估嘢真係依家 poster 俾我悶咗少少。當然亦都要多謝踢孫孫耀達先生。IO Doctor。OK， 多謝晒佢係聯想電訊盈科企業方案嘅總裁，多謝晒各位。歡迎請Jasmine 李女士嚟致歡迎詞先，多謝晒。可以掹出嚟。好開心啦，即係多謝Richard 介紹我。咁今日就係咪個個都拎住咗酒㗎啦？我特別同Vincent 講啊，我張 poster 已經見到，喂 Happy Hour 我要整酒喎，你唔好人哋走鬼晒跟住。我哋成日都擺啲酒，咁 Friday 啦嘛，係咪啊 ？Thanks God it's Friday， 咁我覺得好好。咁首先好多謝大家啦，即係好歡迎你哋過嚟嚇。咁其實咧我都同阿 Vincent 講嘅，即係首先第一件事我諗我好需要好多謝呢個會，即係呢個會啦嚇，大灣區信息科技協會嚇，就其實都係我哋同我哋個好有密切嘅關係，因為我哋有 Synergy GBA Forum 都係我哋嘅 collaborating organisation， 咁所以好多謝你哋嚇。咁我哋都搞咗好多年，咁所以其實Vincent 其實其中我哋有個叫六通11成嘅馬廣告先係㗎，六通11成有六通，你見到而家可能有啲人學咗我哋嘅叫家辦通嗰啲，其實我哋創先嘅 OK。咁其中有個就叫科技及數據通，咁就阿 Vincent 打嚟嘅嚇。咁所以就多謝你哋先。咁首先就同人咧就知道原來你哋都有啲即係 regular 嘅 activity， 咁希望你會再嚟。咁我哋其實都有幾多嗰啲 association 會嚟嘅，包括有一個都成日會嚟我哋度開埋會喎，可以你哋可以考慮下，就係 FinTech Association， 因為佢哋成日都會過嚟呢邊，咁你都可以考慮。咁佢都好中意睇到呢一個咁樣嘅靚景啦嚇。咁就做。其實就冇乜特別嘅，我想講嘅，希望大家即係今日我就好開心啦，可以聽到一啲科技界嘅領袖就去分享下啦嚇，即係你哋嘅成功之路。啱啱其實我就講少少，我就去完一個婦聯嘅會議工作組咁樣啲嘢啦，咁我都有講少少嘅。第一件事咧就頭先我哋見到我哋唯一一個女人企咗喺度，咁就仲要唔係搞科技嘅，咁我即係咪好少山啊？好似喺個會入邊係嘛？咁全部諗，希望第時會可以多啲，因為我其中講過咧，響頭先講就話我哋有個 Women in Technology Group 嘅，響香港
喺 EY 其實就我覺得係我需要再去搞好佢嚇，因為唔係真係咁多人喺入邊，咁有啲人亦都做咗之後就會離開課，好多唔同嘅原因。咁我都覺科創咧尤其是係搞 technology 呢啲方面，似乎好似男性會多啲而家。咁我都好希望，即係以女人嚟講，我係希望多啲見到呢啲啦。無論你哋做搞科創定係搞係 entrepreneur 咁我哋都希望嘅。咁呢個就係我自己作為一個女性嘅所謂一個 leader，我希望做到嘢。咁就當然啦，無論男性女性都好啦，最緊要就係科技啦，係咪？即係特首都講咗好多嘢啦。嗰日我哋坐咗喺度聽幾個鐘，咁入邊都有講到一啲關於科技嘢。咁希望可以再繼續做好啲啦。我哋嘅科創中心8大中心其中一個。咁好啦，多謝你哋。Have a very enjoyable evening in EY. Thank you. 我哋今日嘅演講正式開始啊！首先請阿 Herbert 車品國先生。個 PPT 啱我呢度 OK。我未開始咧，其實阿 Raymond 已經圈我啦，所以咧我咧就原本咧，因為我哋其實大灣區協會咧，每2個禮拜會出個雙週報嘅。咁做雙週報嘅人咧，其實係喺北京嘅。咁主理嘅人咧，其實係百度嘅技術委員會主任嘅主席。咁所以咧，其實我本身想佢播嚟聽嘅，不過先係阿 Raymond 咧勸咗我咧，所以咧我就想話，我用一個比較快嘅時間咧，同大家講咧，其實今日咧主角就唔係我，主角其實係佢哋3位去分享自己咧心對心嚇。所以咧，我想講翻咧，其實喺上半年啦，因為今年我哋每一年年尾咧會選10大事件嘅。不過咧，我分佢係3 part 啊，中國、歐洲同美國喺成個數字經濟裏邊咧，中國好明顯咧，其實有幾件事情係比較重要嘅數據要素 X 啦嚇，即係話喺3年嘅計劃裏邊點樣用呢個數據要素嚟到將我哋嘅經濟咧去出現一個乘數效應，但係如果你今日喺 EY 裏邊咧，我相信呢件事情比較重要嘅就係喺第3點裏邊咧，係數據資源盤點啊！呢個數據資源盤點其實有少少似當年咧，我哋中國全國第一次土地調查一樣啊！我想盤點下咧，成個中國裏邊有用嘅數據到期有幾多？當然呢件事同土地好唔同啦，因為土地咧其實物理上咧，我哋好容易去算到嘅，但係數據呢一個資源到底有幾多咧？呢個盤算咧，其實係好難盤算嘅。咁當然啦，而家都係喺度做緊啦。而即係國家數據局最大嘅其中一個責任喺今年裏邊，其實就係要去盤點出現時嘅數據。嗱，另外一個咧就係今次特首嘅裏邊都會提到低空經濟啦嚇。低空經濟前2年其實中國已經開始行緊，仲試緊㗎啦。咁而家我哋香港咧開始就講到一個低空經濟。呢度我哋見到幾件事咧，其實都係今年嘅上半年，就係到8月為止咧，我哋比較多見到個關鍵詞嚟。當然啦，9月30號啱啱出咗一個咧網絡數據安全管理條例啊，係網絡數據安全條例，而唔係數據安全管理條例喎嚇。喺9月30號咧係新，即係差唔多出咗冇幾耐，係喺度講緊一個點樣去促進網絡安全依法合理。其實好得意嘅，每次咧當我哋去推動經濟嘅時候咧，你總係見到中國嘅數字經濟嘅洞察裏邊咧，永遠都會一個踩車咧就一個剎車嘅。即係其實咧亦都好簡單。如果大家係對呢2個部門好清晰嘅，就會發覺其實發改委生出嚟嗰個數據即係數據局啊，同埋網信辦嗰邊嘅數據安全局咧，一個踩車一個剎車咧，好多時咧兩個 policy 唔完全係一致嘅。當你見到佢兩個一致嘅時候咧，一定已經有人講咗俾你聽，你哋要一致㗎啦。或者話大部分唔一致咧係常態嚟嘅。咁當然啦，大家都知道㗎，即係大家如果熟悉嘅話，都會知道咧，數據安全國家數據局裏邊有關呢個部門原本以前係網信辦嘅發展局做嘅，所以咧原班人馬搬咗過去嗰邊，其實係原班人馬搬咗去嗰邊就角色唔同咗咁解啫。今次就變成咗係踩油就唔係剎車啦。呢個係一個中國嘅一個做法，但係咧歐洲就好得意嘅，成個歐洲咧。我諗今日又係呢樣嘢喺 EY 裏邊，可能我同阿 Vincent 都傾好多類似啲咁嘅咧，就係咧歐洲想成為人工智能法案啦，同埋數字法案裏邊嘅領袖，即係話咧美國好
可能 AI 好先進，但係喺 compliance 上邊，喺人工智能嘅能力評估上邊，歐洲想成為呢件事嘅高地，所以你睇到好多美國公司都俾佢罰㗎啦。原因因為咧歐盟嘅數字市場法案啦，其實喺全世界裏邊咧，到今日為止係最嚴謹、最嚴密嘅。所以話而家等於即係中國好得意話，我係中國家去學呢件事嘅時候咧，竟然去到歐盟裏邊最嚴格嗰個地方學嘅就係德國，即係佢其實成個國家網信辦裏邊對於國嘅數據安全有關嘅嘢咧，好多都係去德國嗰邊學。我哋好多網信嘅專家咧，其實都係喺德國嗰邊咧去取經嘅，所以你會睇到佢嘅嚴謹性啊嚇，係大家都係以歐盟作為一個高地。但係美國唔同啦，美國特別熱鬧啊！喺呢8個月裏邊咧，其實 AI 嘅技術嘅崛起喺呢個地方裏邊咧，我哋已經見到其實歸咗邊㗎啦。喺美國幾間公司，但係好有趣嘅咧，尋日我哋喺中國見到咧，中國都已經開始歸邊啦。今日喺中國裏邊能夠排到名喺 LLM 嗰個團裏邊咧，已經成為10大㗎啦。而且咧，今日仲有人話咧，叫做6個主要嘅已經出咗嚟嘅，咪月之暗面啊，類似呢類型嘅幾間公司咧，得意在咧，竟然唔係 BATJ 嗰啲出嚟嘅喎，係另外仲有月之暗面啊、卡米啊呢啲咁嘅公司咧，慢慢會浮現咗出嚟啦。咁即係話咧，有人就將佢形容為咧，好似團購咁啊，千團大戰之後，最終都係剩翻幾間。其實大家都知道好合理嘅，因為點解咧？講完呢個作為合理嘅原因係因為咧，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呢一段嘢咧？呢位先生喺8月喺斯坦福講課嘅時候，忘記咗當其實係 public 嘅演講啊。後來刪晒好多視頻，當然啦，刪唔晒咧，大家都會聽到嘅。當中裏面佢提及咧，未來其實成個 AI 嘅大戰係在於能源嘅大戰，因為大家咧都已經向緊核能啦。地下，其實大家都知道，原來最終鬥緊嘅，其實係鬥緊個電力嘅算力同埋個算力嘅成本啊。咁可想而知，我哋香港要做呢件事嘅時候，我哋嘅 challenge 其實幾大嘅，電力又貴。我哋要需要有咁個算力喺香港做呢樣嘢嘅時候，頭先阿 Fred 都同我講好多有關呢一樣嘢，但係 anyway，我喺度跳過咗頭先呢度就講翻，好快速嚇，因為咧我驚 Raymond 哥又圈我啦，咁所以咧。脫歐一件事好緊要嘅，就係點解咧？喺今年嘅2月28號咧，我哋包括我哋香港都被截斷咗咧，即係話喺美國以前從來唔限制數據出境嘅，好少嘅。但係喺2月28嘅時候咧，美國嘅政府出咗一個國際緊急經濟權力法，將一啲受關注國家嘅有一啲行政命令係有啲敏感數據唔可以喺香港及佢哋有關嘅地方。其實呢件事係切斷嘅，即係話咧嗱，亦都有人咧就陰謀論就話，其實咧美國已經睇中咗呢點啦。AI 嘅能力係有差距嘅，如果我切埋你數據嘅能力咧，其實咧我哋嘅語料咧，其實相對上咧就會出現更加唔夠嘅語料啦。呢一件事咧，我覺得我只係想俾個點俾大家嚇，我冇結論嘅，我只係想話，如果差距係大，美國係點睇？究竟佢嘅差距係幾大咧？嗱。我哋行家咧好多時都會討論呢一點㗎啦，就算在座呢度嘅朋友啦，都會討論究竟係2至3年啦，定係多於2至3年咧？如果大家覺得係多於2至3年嘅，試下舉手。冇錄影㗎喺呢度係嘛？但係我諗多於3年嘅人都唔少嘅，覺得當然啦，呢啲係 perception 嚟嘅啫，就唔係話真係可以計得出嚟嘅。好啦 ，AI 加強國際合作啦，咁美國同英國簽署咗。即係話美國、歐盟其實喺個 AI 嗰個技術上邊，其實係加強咗好多國際嘅合作，即係亦都促使咗咧。其實我哋國家咧喺 AI 對國際合作嘅加強，亦都要向前走㗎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成個框架上面對我哋都係比較不利嘅。咁所以嗱，我講完㗎啦，就想講俾你聽3個角度去睇嘅時候，你會發覺我想俾少少 insight 俾大家，就係話美國領先係咪？但係領先嘅時候咧，佢究竟做緊啲咩嘢，令到後來者比較難去追佢咧？係咪？我哋中國，我哋國家有好多行動計劃，好多嘅盤點，好多個
嘢，其實呢啲地方裏邊又能唔能夠令到我哋成個 AI 可以變得更活躍啦？當然啦，有好多人對我哋國家喺將 AI 擺落去應用裏邊係非常有信心嘅，因為我哋不嬲都係喺個應用上邊特別強嘅。但係我哋嘅底層嘅支持會唔會俾人切斷咧？呢個位置就係其實大家都睇到個問題所在㗎啦。我哋驚俾人切斷，但係我哋喺俾人切斷之前，到底我哋能唔能夠 build 到自己嘅 infrastructure 咧？其實大家都係喺度拭目以待緊嘅。當然啦，我另一個我覺得另外可以俾到大家一個 insight 睇，即係諗一諗嘅咧，就係話其實我哋係唔係真係需要咁多超船？呢個咧亦都有人開始喺度講緊㗎啦，就係話咧，其實今日咧我哋有少少over 咗規劃，事實上我哋冇用得上咁多超船，因為歸咗邊之後咧，有好多公司其實已經開始唔再做 LLM，佢只會做 RAG，佢只會做延伸呢個 LLM 之後嘅應用。咁嗰啲人係唔需要咁大量嘅，因為歸咗邊之後咧，就只有嗰幾個鬥嘅啫。當呢幾個 LLM 一路自己喺度鬥緊嘅時候咧，其實咧其他人都只不過係一個應用嘅啫。好似在下咁，我自己都用一個 RAG，自己起我用 Microsoft 嘅 platform， 我唔係同阿 friend 賣廣告嚇，但係結果我每個月都係用1萬蚊啫嘛，係嘛？我已經將我傾家蕩產見到嘅 document 懟晒落去做 training 啦，但係其實我每個月只不過用嘅1萬啫嘛，所以當我哋去想像以為我哋要花好多錢先至可以做到呢個利用到嘅 AI 嘅時候，同時間我哋要諗下其實歸咗邊之後嘅 LLM 可能咧每個國家都得3間嘅啫。即係如果用翻我哋以前嘅即係數字經濟嘅一個講法，就用或者用我哋投資人嘅講法啦，凡係有 network effect 嘅嘢，通常都係 top 3就行咗成個世界嘅70% 嘅市場，即係話3大攞咗70% 嘅市場之後咧，剩翻個30幾長尾都冇用㗎啦。咁因為 LLM 係唔講長尾㗎嘛 ，LLM 係講邊個大邊個食，即係邊個大邊個贏嘅嘢嚟。咁所以我暫時講到呢度啦。咁希望大家咧知道，我哋年尾同埋個廣告啦，我哋年頭1月幾多啊 Richard？ 16號啊。1月16號咧，我哋就會有個 event， 到時咧我會 bring in 一啲，譬如話喺國內裏邊專係研究呢啲政策，同埋佢哋為公司去做一啲數，就好似 prepare 呢個 PPT 嘅人，其實佢就喺小米同百度以前一路都係做科技戰略嘅，所以佢唔會好 high level， 但係佢啲嘢可能會比較適合企業去聽咧。喂，咁個戰略你我哋嘅思路係點？我哋嘅邏輯係點？如果你要投資落喺一個即係個人工智能嘅戰略裏邊嘅時候，你要小心啲咩嘢咁？咁拭目以待。我哋1月16號其實我哋年會會講多啲。當然啦，而家距離年尾就有2個月嚇，呢2個月嘅事件咧係唔 include 喺我哋呢度裏邊嘅。咁 I doubt 呢2個月有太大嘅改變啦。但係如果有嘅話，咁當然啦，我哋亦都會同我哋啲會員傾咧，就係我哋今次呢一次嘅10大事件，我哋偏向於叫會員代表嚟到選出10大。因為上年我哋係揾專家嘅 group 嘅，就冇 involve 到自己嘅會員。今年其實我係好想令到每個我哋嘅主要會員去派出代表，唔代表呢個係個正式一定會係咁，但係起碼係代表咗我哋個會嘅會員咧，大家會認同到底呢10大經濟事件到底係乜嘢。OK，咁多謝大家，交翻俾阿 Raymond 啦。好，多謝阿 Herbert 咁豐富嘅介紹嚇。咁而家我哋即刻就將下一個環節咧交俾阿 Raymond。你哋又唔問問題㗎嘛？錯名好啦。OK， 大家好，咁咧我介紹我自己先嚇。我係 Raymond 井，咁咧就係GBITA
嘅國際信息科技協會其中之一個 FinTech 嘅 Workstream 嘅召集人。OK， 咁咧就今日就好高興啦，就見到咁多位嘉賓啦。我哋 IT 界同埋會計界嘅從業員啦，同埋我哋嘅 member。OK， 咁啊真係好多謝大家今日參加我哋呢個 session。OK， 咁啊正話咧就Herbert 咧，其實佢真係一個非常之即係我應該講話好 top notch 嘅同我哋嘅分享，真係有好多即係國際嘅同埋國內喺 IT 界嘅發生嘅事情。OK， 咁無論政策或者佢嘅 insight 就都非常之好嚇。咁即係我後悔咗啦，我後悔圈咗佢啊！佢都係仲可以同我好多同我哋分享。不過佢就賣咗廣告啦，佢遲啲仲會繼續多啲同我哋分享。咁真係非常之好。咁咧就我哋咧今日呢個 event 咧咁正話就講好多好 technical 好大事嘅嘢。OK， 今日咧我哋就要同兩位我哋 IT 界嘅表姐。OK， 我哋嘅非常之experience 嘅 leader， 我哋分享。OK， 咁其實就好似正話 Bishop 提過啦。咁我哋今年做咗今次第3場，我就揾即係斗膽揾一啲我哋 IT 界非常之成功嘅朋友，咁嚟同我哋做啲分享。咁我就講到明㗎啦，一定要 heart to heart。OK， 雖然我哋錄咗但係唔使擔心我哋唔會上呢個 Facebook 或者 Instagram 或者小紅書咁咧就咁希望咧，咁就咁我希望咧趁咁嘅機會咧，就我哋呢啲咁成功喺 IT 界咁成功嘅朋友咧，同我哋做多啲分享咁希望即係除咗大家係飲酒之餘咧，就有啲嘢袋錢落袋喺禮拜5晚咧，即係袋翻屋企咧都好好 weekend。咁即係真係唔好意思，我哋咧就請唔到一位即係好成功嘅女士嚟幫我哋手。我前幾個嘅啲咁嘅 event 舊年嘅 event，我哋都有即係有呢個diversity 嘅咁我哋會努力㗎啦咁我諗Vincent 同埋 Ted 咧，我哋啲老朋友咧，就我都唔使點樣介紹㗎啦咁不過咧就佢哋咧就有啲特別嘅地方同埋啲相同嘅地方嘅。OK， 咁就Ted 咧就係真係好犀利啊！即係我唔應該話兩頭蛇，係兩頭龍。OK， 即係咧 in-house 又做過，又做到 CIO 好叻啦咁咧又係喺呢個 vendor 做，咁而家就喺某間即係好大嘅 solution provider 咧做 president 係咪？LPS 嗱，大家唔知道 LPS 你要睇下即係LPS 代表乜嘢 ？OK， 咁咧就阿 Vincent 咧就同我一樣非常之忠於佢個 organisation 咁 EY 咧就做咗好多年不過都冇我咁多，我喺匯豐銀行做咗36年咁希望佢都做到36年咁咧就係喺自己公司都好成功，有做唔同嘅位置咁樣咁仲有一個新嘅 title 咁一陣間我可以自己介紹下。咁另外兩位咧，我睇翻佢嘅 CV 咧，佢唔係淨係喺香港做得叻，佢就喺外國都做過。咁兩位都好似喺澳洲做過嘢嘅咁咧就喺澳洲讀書添係咪？兩個都喺澳洲讀過書嘅，係啦。咁又當然啦，除咗喺即係嗰個仕途上，同埋我哋 IT 界咁出名、咁成功啦兩個都有荷蘭水蓋。咁我唔使講咁多。如果大家想知道嗰啲威水史咧，上 Instagram、上 LinkedIn 就睇到佢哋噶啦。咁咧我咧就有即係幾方面就預備咗啲問題，呢個想兩位同我哋分享嘅最緊要規矩唔好耍我哋 ，OK， 俾啲真料我哋咁咧就咁我希望咧我哋即係有啲交流之後咧，就我想 open 個 floor 俾大家問問題，好嘛？咁咧就大家預備一啲即係比較 challenging 同埋 controversial 問題，等我哋同你分享多啲佢哋嘅經驗好嘛？我即係真係希望能夠做到俾到啲好嘅 experience 同 insight 或者俾啲 feedback 我哋咁我哋傾好嘛？咁我哋首先咧就我想即係兩位我哋 warm up 少少，咁咧就講一講你嘅 career 嘅 history，OK， 等你明白多啲。嗱，
唔係話每年做啲乜嘢啊，唔係即係起碼你講2個鐘未講完嚇。咁即係你每個 stage 係點樣啊？你點解入行啊？咁同埋你好快咁講，你點解會轉嗰個 career stage？咁深埋晒咁，或者係 Ted 先。好，咁咧就不過要澄清幾點先。第一咧，我就唔係成功嘅，坐喺呢度咁多大哥大姐面前，尤其是啊，咁你即係話我揀錯人啦，都講我幾辛苦先揀到你請你嚟，你唔好咁謙虛啦。咁咧就第二咧就係第二我唔記得想講乜，不過唔緊要啦。咁啊講翻我個 career，咁點解入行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因為咧就中學讀書唔叻，讀唔到醫科啊、律師嗰啲，咁啊見到讀電腦 computer science 幾好啊！喺個電腦房裏邊寫 program 啊嘛，係咪啊？唔使身水身汗。好啦，咁我嘅職業個職涯咧，其實可以分開做3 part 半咁樣講。咁啊第一 part 咧就係 exploratory stage 嘅，咁啊頭一段時間，我唔講幾多年啦，唔係知道我幾多歲費事係嘛。咁咧就同好多同行一樣啊。咁你入行其實喺某幾多年之前咧，IT 咧都仲係開始冇今天咁複雜。我講今天好複雜原因咧，就係喺個 architecture 喺個 technology 好多 product。我哋當年咧其實就係好簡單啫。我入行嗰陣時就 mainframe，可能好多人都唔知咩叫 mainframe。咁啊就咁簡單啊。咁啊就試下呢樣，試下嗰樣。咁我其實一開始就做寫 assembly program 添嘅。我都係，係啊，我知嚇，係犀利嚇，大家啱傾。咁啊，跟住又寫得唔好啦，不如揾啲易啲咧做 DBA。DBA 做下又發覺唔好，咁啊，不如走去做下 application。之後乜都試，咁啊，所以我叫做 exploratory stage。咁啊，甚至乎其實咧就我都做過 auditor 嘅，係啦。咁咧就呢個係一個即係喺我呢個 exploratory stage 最後期。咁咧就我嗰陣時就身痕讀完無啦啦就走去讀咗個 master in professional accounting。咁啊，不如試下做 auditor 啦咁樣。咁啊就走咗去其實喺乜乜交易所咁啊。咁啊原來發覺我自己都唔係好啱做嚇，咁就唔係好啱做，因為我嗰陣時就覺得。因為我好似唔係紅褲仔出身喎，又入唔到 Big Four 係咪？我哋呢啲咁嘅材料咁啊，咁啊就入咗去咩交易所做，咁啊就係都發覺，咦，其實要上去做 CIA 幾難嘅，因為唔係 finance，我哋又做 IT audit 啊，咁啊，所以我嗰陣時其實95年都考咗 CISA， 都幾早啊，95年啊，咁咧就咁啊去到第二個 phase 咧，就係我喺 in-house 咁啊混落咗一段 exploration phase，就係第二個 stage 就係。我入咗 service provider 咁咧就可能呢度我望落好多後生嘅就唔識嘅，咁咧就當年我嗰間公司叫做 Electronic Data System（EDS），就一間美國嘅 MMC 嚟嘅，咁就喺度就一路就做咗超過一個 decade，咁跟住又做咗好似都幾差唔多咯喎，又可以之後我又想試下新嘢。咁巧又有間 in-house 就揾我啦，嗰陣時喺EDS 我都一路做到AP 所有嘅 service head 咁樣，入咗去一間保險公司嘅 IT，又做咗一段時間，咁就有一個好好嘅機會嚟到啦。呢個機會咧我都會喺其他問題都會分享，就有一個比較轉類好 changing point，就係入咗去MTR 做咗 MTR 嘅 CIO。一做呢個就係我喺 EDS 嗰個就 second stage， 喺 service provider 喺嗰10幾年就學咗好多唔同嘅嘢。第3個 stage 咧就我入咗 MTR， 入咗 MTR 一做又做咗超過10年，做 CIO， 然後咧而家就第3.5個 stage 啦，又可能身痕，又翻去 service provider， 簡單講我 career 就係咁樣發展啦。唔該晒，聽真係多姿多彩啊！你中間又去過中東做嘢啊，咁樣即係其實即係我覺得咧，即係有個態度，尤其是我做 IT 咧，去 explore 唔同嘅嘢咧，係非常之有用嘅。同埋有時係唔係淨係喺 IT 嘅 area，譬如 auditing 啊
嗰啲都可以幫到好多。我諗你跟住到 CIO 之後，都發覺有好多幫手。咁同埋就係即係我好佩服一啲人咧，就即係會成日即係可以跳出個 comfort zone 去 try 唔同嘅嘢，跟住再 excel， 然後再升級。咁阿 Pat 啊，真係表姐，真係佩服啊 ！Vincent。佢幾好 admire 你啊！佢入唔到呢個 Big Four 啊！你一早入到 Big Four， 哇，做到咁叻！我有一間咧 GT 嗰間請咗我，不過冇去到。都夠啊！個 EY 就唔同啦，係嘛？啊，即刻！首先我都係同阿 Ted 一樣，即係我又唔算得咩成功，真係冇，即係阿 Raymond 非常過獎啦，即係。咁但係咧就即係都講下個 career 啦，咁啊冇阿 Ted 咁峰迴路轉咁多嘢，好簡單。我成日都係 professional firm。咁咧嗱，我大學都係澳洲讀書啦，咁其實就入咗一間澳洲嘅大學，咁就話呢個佢哋個 economics 係好叻嘅，咁咪 Paul Keating 唔知大家知唔知 Paul Keating 咧嗰度走出嚟嘅，咁啊走去讀啦，咁啊讀到完，咁當然 economics 唔係我首選嚟嘅，咁所以我讀埋 computer science double major。咁但係讀完之後咧，好似大多數嘅大學生一樣就係唔想離開大學嘅，太好玩啦。同埋唔知做乜嘢，咁所以就留低讀 accounting。咁啊 accounting 嘅最簡單，咪出嚟咧，你一定係做 accounting，去 accounting firm。咁所以咧嗰陣時就呢個 starting point 就咁樣。我出咗嚟嘅時候，第一間咧其實去咗唔係 Big Four 嘅，有個 C 字嘅公司啦嚇。咁嗰陣時呢間叫 C&L Coopers & Lybrand， 咁啊做咗一年咁樣。咁跟住之後咧，發覺咦唔係喎，即係其實即係 accounting 有啲悶。Sorry，Jasmine， 即係 accounting 有啲咁啊，我似啊佢，我讀咗3樣嘢，咁啊仲有 IT 有 economics， 咁 economics 一定唔會係因為中國人喺澳洲做啲咩咁嗰啲 government 啊 politician 一定唔會啦。咁所以咧就揾咗另外一間 D 字頭嘅公司咧，又係 Big Four 嘅，咁啊做當時係 IT audit。咁啊呢個講係即係22-23年前咧，其實冇咩人做 IT audit 嘅啫。即係每一間 firm 可能即係數埋，即係一隻手數得晒咁多個。咁啊喺嗰度做咗一陣啦，之後就佢又跟住我又去咗嗰間公司嘅澳洲嘅公司裏邊做，都係做緊嘢。咁啊機緣巧合有一年放假翻嚟放暑假，跟住就識咗一個E 字頭公司嘅一個 partner，就話你不如翻嚟啦咁樣。咁嗰時就未夠97嘅，96年嘅時候咁啊諗下都唔係啦，都翻嚟闖下試下啦，冇乜所謂。本來一個人係過去即係澳洲移民，咁啊後尾都自己攞翻個皮夾翻嚟香港咁啊喺 EY， 咁啊仲有4日咧，其實我就28年喺度，咁啊即係都頗長時間嘅。咁但係 EY 裏邊咧，其實我都即係有做好多唔同嘅 role 啦，其實都圍繞住好多都係圍繞 technology 嘅。咁所以本身我自己係即係雖然又係 accounting、qualified accounting 又係 IT 咧。咁我功能組別咧，我係揀咗 IT 嘅，咁所以一路咧其實喺 IT 界都比較活躍啲啦嚇，會計界都有嘅。咁中間亦都係由我由IT audit 咁變咗去做 consulting 都做一段時間。咁嗰陣時就即係由manage 嗰個 IT audit practice， 跟住之後我就 consulting practice 嗰次以前叫 advisory 嘅，咁睇香港，跟住之後就當其時我係我一個 Greater China 嘅 advisory head 咁啊，你不如睇埋 China South 啦咁樣。咁我嗰陣時就做香港嘅 China South advisory leader 咁做一段時間，跟住咧就翻轉頭咧就管香港澳門啦。咁如果識得我朋友都知咧，其實我咧即係其實真係番書仔嚟嘅，所以咧我普通話係非常之差。咁所以咧嗰陣時都開心嘅，唔使講咁多。但後尾咧其實即係喺個 career 一路行落去咧，其實都有好多機會啦，係需要即係接觸國內啊，同埋即係我比較近期咧就即係做多啲即係大灣區呢個板塊。咁所以去到今時今日，其實就即係唔係話咩成功啦，我開始咧就係一個打雜嚟啦，即係乜嘢都有機會去，咩都有機會做嘅。咁譬如喺業界多啲啦，咁所以我又做咗即係喺公司係幫手去睇我哋個 government public sector 啦。咁中間亦都即係除咗我一般嘅事務之外咧，其實中間有段時間 take up 咗即係做公司嘅 governance council， 即係好似差唔多一間公司嘅啲 government board 咁樣，或者好似即係如果大家熟悉即係議員咧，成日要去監察政府係咩咧？咁我就係一個喺 firm 裏邊嘅，點樣監察我哋嘅 management 啊，咁啊喺個地區或者係 global 咁嘅角色。咁
所以都quite exciting 啊！喺即係學到好多嘢喺公司裏面。唔該晒 Vincent。當年即係你嚟香港 EY 嗰個你識嗰個 partner，我諗係個女嘅 partner 係咪？所以你決定留咗喺度啦。喺香港係咪？嗰時嗰位係做過審計處處長位 Erickson 算係嘅。Erickson，OK。咁啊，喂，咁即係真係一個好多姿多彩嘅 career。雖然喺一個好大嘅advisory 啊，同埋我哋 firm 有好多好唔同，同埋啲好新嘅崗位啊。咁啊，即係你哋話係大打雜咧，其實你即係講緊自己好叻，飯都做到。喺間大公司裏邊，你樣都做到，呢啲真係好人才。OK， 咁跟住我哋就去另外一個問題。咁咧，我想你分享下咧，即係你個 career 有咁多唔同嘅 roles，咁多唔同嘅 job。OK， 你哋可唔可以揀一個或者兩個 ？OK， 你個 role 你做咗之後，你覺得對你嘅 career 係最大嘅幫助。OK， 咁而係佢點樣幫助你？好嘛？或者我話阿 Vincent 先啦。我比較簡單啲嘅，因為咧我 start 佢開始咧，其實即係 IT audit focus 多啲嘅。咁所以就算咧係 IT 界活動咧，嗰時又做 ISACA， 即係做 IT 嗰個 IT audit 嘅會，一路做到會長咁樣。咁咧就，但係咧我後尾咧就將再轉變咧，就係由嗰個細嘅框框擴闊咗，即係變咗做 consulting。咁過咗之後，我差唔多十幾年咧，咁我就即係要講咧，就唔係淨係講話 security 啊，講咩嗰啲。就講 technology risk， 其實真係要乜嘢都講 transformation 啊，講好多唔同嘅啲唔同嘅範疇，亦都要即係可以去溝通到客戶好或者同事好，即係知道其實係可以你嗰個 coverage 可以去咁闊嘅。咁呢個都係我諗係其中一樣即係比較大嘅一個，即係令我可以即係擴闊，即係開始去擴闊自己去做嘅嘢。OK， 唔該晒。即係我哋有時咧唔好，即係我哋講得好啲啊！即係唔好話睇低或者睇少某類 job。OK， 如果我哋嗰陣時咧，即係我哋幾年前咧，我喺銀行做咧，嗰啲 auditor 咧係神憎鬼厭嘅。OK， 好驚佢嚟，同埋我哋好唔想同佢講嘢嘅嚇。但係其實佢哋做嗰個 role 嗰陣時咧，係可以學到好多嘢。咁樣轉去做 consulting 啊，真係一個好好嘅分享，就可以俾到好多 insight， 同埋跟住講好多 risk management 嘅嘢啦。咁啊就可以幫到到。Very good，唔該。阿 Ted 同你分享下唔該。其實我完全同意嘅，因為我頭先都講過中段做過IT auditor 啦，喺某交易所學到好多嗰個成個 process 點去睇嘢啊，點睇 control， 同埋點去睇一啲問題。咁但係其實講到尾咧，我人生嗰個轉捩點咧，我覺得有兩樣嘢。第一樣嘢就係我喺 EDS 嗰10幾年，我由一個 project manager 咁一路做到 Greater China 個頭，再做到 APAC 個 engineering service 個頭，咁最後嗰時都差唔多睇4000人嗰陣時，咁係俾到我好大嘅 exposure， 好大嘅經驗，係做咗個咁大嘅 regional， 點去管唔同 culture、唔同國家嘅人嚇，同埋最重要就係個 time management 嚇，因為咧日頭就要管住呢邊。但係個老闆因為坐德國，咁咧就佢哋開會就等埋美國起身，咁我就次就4點鐘開始就要開會啦，下晝。咁我有一年咧就啲 friend 見唔到我，咁咪出嚟飲嘢，唔得開會啊，又開會，係啊，我同我老闆講咪，可唔可以唔好開咁多會？佢話：你朝頭早咪瞓晏啲啊，我朝頭早冇得瞓晏啲喎，呢係咁 call 爆我。咁咧嗰度俾到我見到好多好好嘅 process， 因為如果喺度年資久耐嗰啲朋友咧，知道 EDS 當年有一個好出名嘅 outsourcing company。咁我到而家都咁講，我當年學嘅 methodology process 咧夠我飯食到而家咁即係好 robust 嘅可學嘅嘢。第二個轉類，咁嗰個 job 咧，其實就令到我攞到第二個嘅人生嘅一個轉捩點，就係當然我到在座有好多比我好成功更加叻嘅人啦。咁但係我自己到而家我都好感恩，或
者我唔會講 proud，好感恩我可以能夠做咗 MTEL 個 CIO，given MTEL 係香港其中一個最 critical infrastructure 嘅 operator。咁喺嗰10年嚟講，咁我亦都攞咗我人生好多嘅經驗啦、exposure 啦，咁亦都幫 MTEL 做咗好多 transformation。咁當然喺個過程裏邊咧，我又更加幸運地咧，就有我呢度有好多好老友啦。咁當然包括大班啊，我成日叫做大班啊。咁另外咧，我就要多謝一個嘅好好嘅我哋叫咩戰友啊，戰友係因為喺 MTEL 嗰10鬆啲年咧，我亦都做埋香港電腦學會嘅會長，做咗4年啊。咁我當然我嗰個戰友頭先我就介紹佢俾我啲同事識嘅，就係 Dr. Gabriel 啦。咁啊 Dr. Gabriel 咧就喺我在任嗰度真係幫咗我好多。其實佢俾咗好多意見我哋成日咧就唔係去夜晚揾我哋夜晚揾點啊？點搞啊？應該點啊？咁啊，所以咧我就係一個好好嘅戰友。咁呢2份工令到我見咗好多 exposure。咁亦都係因為我喺EDS 嗰度做咗好多 regional， 其實係差唔多我韓國、日本冇底，韓國大中華區、菲律賓、馬來西亞、新加坡、印度一部分我睇過晒。咁變咗其實我慣晒 deal with 好多唔同國家嘅人。咁到我離開 MTEL 嘅時候咧，咁其實之前我第一個 stage 嘅時候，我都喺澳洲做過幾年嘢嚇。咁到我離開 MTEL，before 我 join LPS 中間其實我去咗沙特，幫沙特政府做佢嗰個新城嗰個好大嘅 mega project， 佢個 transport department 嘅 CTO。咁其實我 always 我自己係其實好 courageous 去試好新嘢，即係見到喺個 career 裏邊，我就做下呢樣，做下嗰樣啊。咁甚至乎咧，我讀書都好得意嘅。我講多少少，其實我讀書我就係 exploratory stage， 我連讀書我都 explore 下嘅。咁點解咧？其實我讀咗 double degree 啊，我 Bachelor of Economics。咁Vincent 知我邊間 U， 咁嗰間 U 都好出名。博學都喺嗰度，佢咧就 Paul Keating 亦都係一個澳洲總理。我嗰間博學就之前嗰個澳洲總理就喺嗰度嚇。咁咧就我讀咗 Bachelor of Economics 同埋 Bachelor of Computer Science 同時間讀，因為我都唔知將來做乜，不如2樣都讀下先啦，睇下將來邊啲易揾工揾食嘅咁。所以我係 exploratory 都好犀利，我個人係好中意試新嘢，好中意學下新嘢咁樣。哇！如果咁樣再落去咧〜我做啲 prediction， 咁即係你下一次就可能我入政府做㗎咯喎，千祈唔好咁多，唔好亂講嘢，好大話，冇錄音。咁真係好好分享阿 Vincent 同埋阿 Ted， 即係我自己感覺就係最緊要就係個 foundation 做得好，夠多元化。咁呢個 double degree 而家我哋喺香港咧大學都好多 double degree 嘅 program， 原來你都係一個幾十年前嘅唔係講多年前啦。幾十年嘅指數，幾年前係啦，咁就真係，所以個 foundation 真係比較緊要。咁其實即係我自己嘅分享都係，我俾好多我哋嘅 next generation 嗰啲學生，即係個 foundation 係非常重要。咁係揾多啲機會學呢啲即係 fundamental 嘅嘢，去貼地去 get your hands dirty。咁啊，對你將來咧係好有用嘅。我哋對咗幾位即係啲我哋都喺我哋業界嘅朋友們，我諗大家都係即係我哋當年窮父子嗰陣時，真係好多機會俾佢學到啲嘢。而家呢個世代咧，咁嘅機會我自己覺得係少咗好多嘅。我自己嘅睇法，咁嘅機會係少咗好多。邊度有機會寫 assembler？ 我諗你都未聽過嚇。咁而家仲話 AI 幫你寫 program 嘅。但係我自己覺得即係呢個 fundamental on auditing 按呢啲唔同 area 咧係非常之重要。咁跟住嗰啲 career switching 咧又係我唔係提議你成日去轉工啊。咁但係真係 explore 唔同嘅 opportunities 係非常之好。OK， 跟住下一個係咪好悶啊？你哋要斟酒飲嘅喂，我哋會盡量做好啲啊，會盡量好啲啊。有一樣嘢我忘記咗。阿 Vincent 同埋阿 Ted 我想 emphasize，OK， 佢話戰友，即係個戰友，即係我覺得，即係我哋個 partner， 你嘅 network 去幫你嗰啲人咧係好緊要，尤其是今日仲緊要。
咁呢個帶出咧，我哋呢個會嘅重要性啦。OK，咁你做你 member 咧，你就可以識咗好多唔同嘅朋友，即係唔同界別或者同唔同公司。咁咧大家成個 network 咧，會幫你好多。我以前我份工作咧，其實我其中我最滿意我自己咧，就係個 navigation， 因為我哋幾十萬人 ，OK， 咁個 navigation 同埋 navigation 嗰個 connectivity 去幫我做我份 job 咧，係我 number one 嘅 criteria。OK， 咁啊，跟住啦，我想問下啦，即係喺你哋個 career 裏邊，即係一定唔會咁一帆風順㗎啦嚇。咁啊，梗有一啲即係突發性嘅事件啊，有啲好大嘅問題發生過啊嚇，半夜你唔知去做啲乜嘢啊嚇，即係要去 firefighting 嗰啲咁樣。咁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即係一件即係喺呢個仕途上邊，即係件好大嘅事情，你係做得好辛苦去 solve 嗰個問題，咁而你跟住之後咧，你 solve 咗 get over 咗之後咧，你學到啲乜嘢？而如果嗰樣嘢再發生咧，再發生喺你嘅身上咧，你會點樣去做？即係去 being smarter， 好嘛？或者阿 Ted 先啦，唔該。其實呢個問題我都諗咗好耐嘅。咁你即係冇啊！但我終於諗到喎，終於諗到。咁其實就喺 EDS 嘅年代咧，咁當其時我亦都係香港 EDS 個 Managing Director， 咁啊即係真係打雜都要做，咩都要做啦。咁我諗大家做過似我哋所謂嘅錯管就知啦。咁啊遇到一個 case 咧就係影響到一個客嘅 operations 啊，咁啊當然我唔可以講 detail 咯。咁但係喺嗰段時間咧係你話無助又得，因為點解咧？你話俾個老闆知，個老闆坐喺澳洲，佢話我唔知喎，你搞翻掂去啦。咁但係個客咧就日日就捉你上去丙嚇，咁佢又有壓力嚇，咁我又有壓力嚇，咁喺度睇翻咧就喺度都 drag 咗1個月。咁其實如果你而家 look back 翻咧，其實嗰件事發生係冇得避免嘅，即係 out of our control 啊，因為咁但係喺翻嗰度，我會覺得如果下次再發生會係點咧？我估我會係更加多會舉手攞多啲夠膽去攞資源咁呢樣嘢亦喺度影響到我成日同啲同事講嗱，其實我見到好多問題咧發生，點解咧？就係喺啲 working level， 你磨住我磨住，喺個 drag on 又唔肯 escalate， 又唔敢 escalate。咁其實你發覺好多時，只要你舉手，就永遠都會有幫手有幫助。咁同埋咧，我亦都成日同啲同事講，你去做嘢嘅時候咧，你就唔好就咁衝出去 lobby 咗先譬如我哋喺啲大 call 做。拎上去 board 度講嘢，拎上去 sell idea， 你唔好諗住咁 naive 啊，上到個會度嚟 sell， 死緊。實有一個人問到你口啞出翻嚟，咁通常咧未開會前咧逐個 director lobby 咗先問定。當然有啲都會話冇事，到時都整句嘢你攤下，企咗喺度。咁但係簡單講，有問題要去問，要去揾幫手。第一，即係好似頭先我講，揾個機票搞掂啦。第二就係做 lobbying，lobbying 好重要。你 lobby 得到咧，就幫助你好多嘢。非常之好，非常之好啊！你又令我諗翻我30幾年裏面即係發生過嘅事情。我成日用個 example 嘅，即係我哋即係譬如管理層啦，咁有啲 project 咧，即係有啲 project 做咗下，咁我已經每個月睇佢個 report 啦，全部係 green 嘅。OK， 到佢嚟到我嗰陣時咧 ，red。咁我成日問佢第一個問題，我哋有 amber 喎，點解你冇經過 amber 嘅 stage 咧？咁真係有好多時候咧，同事咧係唔敢舉手，唔敢去問，因為佢成日覺得咧，就係如果我問我老細攞 resources 提出問題咧，就係我渣。OK。咁我覺得即係你有理據係需要 support 嘅，係應該要係盡早去舉手，make it transparent。呢個真係一個好好嘅分享。我哋即係真係變咗老生常談，成日都有啲
有啲咁嘅事情發生。喂，唔該晒，真係你一間再分享多啲呢啲好料俾我哋。OK， Vincent， 我都同阿 Ted 因為諗咗好耐，譬如 project 嗰啲咧，因為咧你好似嗰個問題咧，可以問10樣嘢，10樣嘅 incident 冇事對。因為每次完咗嗰件事咧，第二日覺得好似冇乜嘢，下次又嚟過，咁你又做完又好似冇乜嘢。不過但係咧就即係呢啲係工作方面嘅，但係咧其實喺我即係個崗位裏邊咧，其實比較難咧，好多時咧，其實對人嗰樣啊，因為即係我記得咧，即係譬如唔知03年啊、08年啊，或者即係好多時或者好似最近排咁樣啦，其實咧最難就係話去到經濟唔好，你喺個 role 裏邊咧，其實你 as a management 或者你個 leadership 要睇咧點樣去要 cut 人啊 ，cut resources，cut 成。因為咧，我哋係 people business 嚟嘅，我哋冇嘢賣人嘅啫，賣服務。咁變咗咧，個班底其實係兄弟嚟嘅，即係你好緊要，即係10個都係兄弟，點可能會要排2個出嚟排隊叫佢走咁樣？咁其實呢個係即係每一次嘅一個經歷咧，都係一個挑戰嚟嘅。咁其實即係我喺咁多次嘅過程中咧，其實一路慢慢 refine 翻嗰個睇法就係你點樣去其實。嗰啲兄弟姊妹咧係知道你點嘅諗法嘅，你要俾佢知嘅。其實 management 嚇，即係亦都咧等大家知道個難度咧，同埋咧早少少咧睇下點樣大家去諗個辦法啊。同埋另外咧就係、當我覺得可能咧係去到越嚟越年紀大嘅時候咧，就越嚟越覺得係冇乜所謂咯。即係我要撐就撐咁樣，咁咧就由即係冇咁撐得咧，去到咧都好撐得嘅嚇。即係去到點樣去即係 stand up for 你嘅團隊啊？個 belief 啊，點去最緊要 at the end 咧，其實點樣解決問題啫？即係唔係話淨係我留翻晒人喺度咁可以解決到？呢個我諗即係喺一個人事管理同埋關係管理同埋點樣去同翻你個相關嘅 stakeholder 去 manage 佢嘅 expectation 啊？我點可以去解決到啦？我有邊啲嘢我要留翻喺度嘅？呢個我覺得都係一個緊要。非常非常之好啊！即係其實我哋做 IT，我哋成日都話有時對機咧，其實我哋對人。嗰個挑戰仲更加大。你淨係咁簡單講出嚟，你肯定係一個好好老闆啦。Okay? 所以喺 EY 咁多年咁吃得開啦嚇，非常之好。咁或者我加些少啦，即係真係我哋即係喺管理層或者我哋大家去到接觸呢啲咁嘅方面咧，就一定係有咁嘅挑戰㗎啦。咁我自己少少同分享經驗咧，即係好多時啲離開咗有同事要離開。Okay? 咁我經驗就係好多時咧，我見翻嗰啲同事咧，原來佢仲開心過我，仲繼續同我做嗰啲同事。有好多咧，真係佢哋有機會出問下自己點解？係啊，即係自己嘅問題。第一就點解公司唔俾啲機會我出去做嘢？第二自己做餐，真係㗎。即係有時咧，佢哋會翻嚟多謝我，真係嘅多謝我。阿 Raymond 你即係俾咗咁多機會，同埋你有個解釋，大家知道個 situations，OK， 咁啊幫佢個機會，咁佢又有機會去 explore 其他嘅 opportunities，咁有時翻嚟講咧，佢真係多謝。咁呢個又係一啲我自己少少嘅分享。OK，咁落去另外一個問題啦。咁我哋要言歸正傳啦。OK， 我哋今日講成功之路，兩位唔好再咁謙虛嚇，即係嚇。唔好再咁 humble 啊！咁咧，我哋講到成功之路 ，OK， 或者好直接同我哋分享下1-2樣嘢、2-3樣嘢，即係你覺得你嘅成功嘅本錢 ，OK， 點樣令到你即係喺唔同嘅崗位、唔同嘅公司裏邊嚇做得咁好，做 senior management、senior job，OK， 個成功嘅地方喺邊度？好嘛？咁或者阿 Vincent 先啦。我頭先都可能都 touch on 過，即係咧就唔怕做一啲你未做過嘅嘢，因為尤其是 consulting 咧，一定係每一次梗有啲嘢咧係以前未見過，全世界都未見過，咁你第一個做，呢個係好緊要，即係比較positive 面對嗰樣嘢就冇怕難啊！呢個我諗係基本。第二樣咧，其實即係我諗即係除咗即係啲 technical 嘢之外咧，我最 treasure 咧就係啲人脈啊！即係喺咁多年，即係喺呢個唔同嘅界別啦，尤其是 IT 界啦。即係個朋友啊，跟 network 咧，其實咧呢啲好緊要嘅。即係就算你做咩都好啊，即係唔係做呢樣嘢，做第二樣嘢，其實都係即係識人好過識字嘅。有時啲人講啊，即係比較
即係即係 layman 啲咁講。而家要識 AI 啊！而家識 AI 嗰兩個字啊，friend 好似去飲酒啊。咁我諗即係呢個我覺得咁多年係最 treasure 嘅，即係所以我即係亦都喺咁耐，即係搞好多唔同嘅會啊，唔同嘅參加唔同嘅啲公職啊咁樣，其實都識好多好好朋友。我哋真係我見你之前嘅 job 咧，都係做啲好特別嘅 job 喺威爾非啲成功，咁啊真係有好多先驅嚇。OK， 唔該晒。阿 Ted 咧朋友嗰度唔需要講噶啦，即係同阿 Vincent 都識好多年啦，同呢好多朋友一定係噶啦。咁我諗第一樣咧就係個誠信啊。咁我成日都話做管理層咧好講誠信，間公司交俾你喎，你老闆話你打你一盤咁大盤生意，如果你都冇誠信，佢點信你咧？咁我其實同好多同事都講過，我話我寧願我老闆炒我話我做唔到條數，好過炒我話我冇誠信。因為如果我冇咗誠信咧，我就第二間都冇人請。我呢度冇數唔緊要啊，全行都冇數，咪第二間再搏過啦。呢度好多 echo 喺度。係啊，即係數嘅嘢有陣時啊，好彩又有，唔好彩又有，係嘛？咁啊誠信最重要。第二樣嘢就係嗰個自律嚇。咁我亦都係一個比較自律嘅人。咁好多同事都知我其實我做到今天咧，我都係好早翻工嚇。亦都我唔會話，即係我成日同啲同事講，你行開行埋去銀行，我唔會理。但係咧，你唔好淨潛咗去幾日打波咁樣嚇，即係咁咧就我望住你，我望住隔離。咁啊自律啦，我覺得就係、因為你嘅自律咧，就係、令到你可以幫助到你個時間管理嘅。其實，因為你時間管理得好咧，你咁多工作你先得。好多時啲同事就話：哇！我今日都做到8點，你升我咪做到10點。我話：咁如果我係你，咁我咪做36小時嚇。咁即係當然佢 detail 咁啦。咁跟住我覺得就係一個終身學習啊，因為咧我哋做呢行好得意，有年年都唔同新嘢，一路演變，由 mainframe 到今時今日呢個年代啊。咁如果你唔去學習，就好難。咁仲有一樣嘢，我就覺得就係謙卑啊。咁其實我成日都話，喂，在座大把人叻。我成日都同啲同事講笑話，如果講英文，實有大班人叻過我；講計數有好多人叻過我；講 run project 有好多人叻過我。啊，咁我話其實做到你成功嘅唔係你自己一個，啊係好多人幫你呢條 team。咁所以我覺得咧，謙卑咧係好重要。謙卑令到你可以做埋 self reflection， 你要成日反思下點解你做得好，做得唔好。OK， 話非常之好嘅分享，我絕對贊成。我抽一樣嘢嚟問下兩位。OK，誠信即係個 trust， 同埋人哋對我哋自己有 confidence。Okay？ 或者分享下，即係你點樣去經到呢樣嘢？去喺你老闆啦、你啲同事啊，或者你 subordinate 嚟嗰度，點樣你再俾多啲 tips 我哋係點樣去做到呢樣嘢咧？或者你講先，聽講先。嗱，我好簡單嘅啫。如果喺工作上高遇到問題，就唔好擺喺地氈底，攞翻出嚟講。要做錯，我做錯我一定認，我從來唔會喺度 deny or fact 啊，或者係 argue 啊，喺度耍嚟耍去。錯咗係人都會錯啊嘛，咪認咗佢咯。如果你唔令到人哋有信心咧，嗱，我成日話點解你可以呃到人啊？就係因為佢信你，你呃咗佢，佢先俾你呃啫嘛。但係你今次佢信你，你呃咗佢咧，下次佢唔信你咯喎，係嘛？咁你下次信呃唔到佢噶啦，你冇得耍佢噶啦嚇。咁喺譬如我以前做電學會嘅時候啦，我就亦都係好講誠信。如果我應承咗某啲嘢，或者甚至影響出邊業界某啲嘢，我一定做到。但係當你應承之前咧，你諗一諗自己有幾大把做到啊？咁所以我覺得咧就最緊要咧就係嗰個任何嘢，譬如我有時啲 project 爆鑊，
啊。咁我唔會仲係話我唔關我事啊，個 user 點啊，唔關我事啊，架機點啊，唔關我事啊，個 vendor 點。即係你要問翻自己做啲咩事先。咁你都係睇漏咗，咪睇漏咗咯。咁你咪下次做好佢就得㗎啦。即係喺 project 上，我哋成日都會爆鑊㗎啦。成日都會漏招，咁咪成咁你好過俾人覺得你只耍我啫，咁我下次點信你啊？同埋咧，我自己咧，最後一樣咧就係話，我成日都同啲同事講，你賣嘢嘅時候咧，嗰樣嘢係得你先好賣啊！你跣咗佢一鋪咧，即係佢信你就攞你個 product 翻嚟，跟住唔 work 嘅，你又以為唔緊要，我穿咗單先。但係當你去第二份工嘅時候咧，你下次對翻個客咧，你冇交易。唔該晒，唔該晒。阿 Vincent 唔該。其實我聽啱啱最後喎，呢個都好類似，即係我就唔係賣，我啲同事講咧，你識做你先好話俾人聽你識做啊。咁呢個都緊要，因為好似唔係 consultant 嘅 definition 嚟嘅喎。唔係我再 elaborate 下啦。識做意思係你真係你之後咧，你有信心可以做得到嗰樣嘢嚇。因為頭先提過你未做過，可能都要做。咁呢個比較緊要，因為我哋其實而家做生意咧，即係講緊係 long term business 嚟嘅，即係每次即係我叫唔好，即係唔好吹水，唔係話即係咩唔好吹水就係唔好即係亂咁講嘅嚇，即係嗰樣嘢唔係就唔好咁講，即係我哋一定要即係尤其是咧講緊係 professional firm 咧，好緊要咧就係嗰件嘢好 exact 嘅，我哋頭先同事睇嗰啲寫嗰啲contract 啊嗰啲 engagement letter 咧，每隻字咧 make sure 佢話你每次咧都要諗下，喂，如果人哋你做唔到，攞嚟告你係咪你會唔會告得入先啊？呢個因為好多時咧，我之前 auditor mindset 就係要比較穩陣。咁但係咧去到 consulting 咧，你要即係要吹水喎。咁變咗咧，即係呢個喺中間要攞平衡，但係咧個平衡就係話，我希望咧係所有做嘅生意係 long term 嘅，即係變咗咧你 establish 咗個 trust， 你應承咗樣嘢係做得到 deliver 到，而嗰樣嘢係真係你講嘅咧，呢個係最緊要。OK，唔該。OK， 我問多一條問題咧，跟住我 open the floor，好唔好？大家預備一啲比我更加難嘅問題問佢哋，好嘛 ？OK， 咁咧就兩位除咗工作之外咧，即係好成功之外咧，咁就都提過㗎啦嚇。為我哋業界啊，為我哋社會做好多嘢，好多唔同嘅嘢。OK， 咁電腦學會啦，我哋喺IBDG 啊咁各方面都做好多嚇，幫個社會啊，幫我哋業界。OK。咁我想問一問咧，即係你即係 O4 嘅經驗啊嘅睇法啊嚇，或者同我哋咁多位嘉賓分享點樣即係能夠推動我哋多啲我哋啲 member 嘅嘉賓係即係做翻你同你哋 similar 嘅嘢，好冇？即係或者Vincent 先啦。其實都做好多會嘅，真係除咩 IBDG， 我曾經有一年咧，我諗10多年前咧數一數下，有15個會，即係15樣嘢咁樣。咁即係包括啲公職啊，有啲有時可能你政府啊，或者可能你非牟利區又加埋。咁有啲可能我即係會比較 active 啲。咁但係咧，其實做咁多樣嘢咧，其實開頭嘅時候係想有可能有興趣啦，有啲可能諗住你幫到咧，始終我哋做即係做 consulting 嘅你個 build 個 network 啦。咁但係做開嘅時候咧，如果要嗰樣嘢做得成功咧，調翻轉咧就係要變翻做 neutral， 即係唔可以太過因為有啲。即係自己嘅諗法啊，喺嗰度有啲咩利益可以先至要做咧。咁如果唔係咧，就好難做得好。呢個即係我最尾嘅分享嘅係。OK， 非常之好。要我真係要攞個心出嚟做。如果係表面出嚟做咧，你係唔會成功，同埋會即係唔去達到嗰個理想嘅目的。阿聽咁我冇15個 committee 咁多啊，咁700個 concurrent 我都試過嘅咁樣。咁仲有日頭份工啦，仲有電腦學會份工啦，咁加埋都好多份工。用個心做嚇，咁我就從來人哋揾我嘅時候，我唔會諗住，呢個對我個自己 personal interest， 我冇咁諗，我純粹係諗住 contribute back to the society， 取之社會放翻去個 community 嗰度。咁同埋我亦都有個 strong believer 咧，就係我哋作為一個 IT 從業員咧，其實係 part of the ecosystem。咁所以我幫到個業界，其實最後可能都係幫翻我自己嘅。咁我做每一樣嘢，我都唔會話，因為我有冇着數先，將來點先咁其實我就反而我就可能多啲中意喺一啲教育界上嘅，所以我嗰陣時我曾經試過香港8大，我坐喺6間大學裏邊啲 committee 度
咁我哋簡單講就我都鼓勵大家入會啦，入唔同嘅會啦，參與個會務你其實喺嗰度咧過程裏邊咧學好多嘢。我之前參加啲好，我都學咗好多嘢。我啱諗到個新嘅問題，等我問埋團就先再俾問你試下。嗱，你正話講唔到數啦，又要 manage 同事嘅 exit 啦。咁其實我哋而家即係我哋 nowadays 做嘢係好多壓力嘅。喺即係要有好多嘢要交代嘅。咁你做咁多嘢啦。我想問，即係同大家分享下，即係你點樣減壓嘅咧？點樣喺呢一方面令自己成功嘅咧？或者係聽先啦喎。減壓係好簡單嘅啫，同阿 Raymond 飲多啲酒。咁琴晚都同佢飲酒。嗱，我覺得就係 time management 嚟嘅咁咧就自己都要多啲有陣時啲同事問我，早午晚都有應酬，你又唔係好肥嘅咁做運動啦多啲。我諗個心態，你首先你問自己，我成日都問自己，其實我係咪已經用個心做嘅先？咁如果我都用個心做得好啦，咁如果我都唔得嘅，亦都冇得可講咁最緊要你問自己有冇交行貨同樣道理，我同我啲同事講咪打單唔係贏就輸嘅如果你輸咗，我睇翻成個過程，我都會行呢個過程，都會輸噶啦，咁就怪你都冇用啦，係嘛？即係所以最緊要就係話，如果你自己都問心無愧啦，你個心態夠強嘅，咁冇所謂㗎，係嘛？多謝，非常之好分享Vincent 我諗都係同阿 Raymond 跑下馬啦咁你好似揸下呢個跑車嘅，都係啦，揸到啲壞頭髮都真係吹到後晒。做下啲唔同嘅運動，其實都係要 work-life balance 嘅，睇下點樣喺中間揾到啲位咧，係做一啲即係同工作冇關嘅嘢，咁但係跑下馬又要搞下變咗大數據，咁所以即係都好難搞嘅嚇。即係因為始終有時即係你嗰個 profession 係會 drive 到你做嗰件事咧，係會有關聯。如果大家有機會即係入馬場咧，咁我諗馬場都係得幾個人咧，係攞住個電腦咧周圍去嘅。廁所我圍嘅廁所都帶，去廁所都帶埋個電腦去計嗰啲大數據，咁啊真係非常之好。OK， 咁大家有冇啲問題？Please， 可唔可以俾個咪？嗱，你問問題之前介紹下自己，好快介紹下自己咁樣就，然後先問你問題，好嘛？我係 Eddie 佢啦，喺 IT 界做咗43年。咁樣唔似喎，我你就得我哋嘅係咪？78年開始喺 Wang 做。我有一個誠信嘅問題要問阿 Ted 嘅。我記得我喺1996年、97年 start EMC 中國嘅時候咧，我哋每晚基本上喺卡拉 OK 開會嘅。如果你唔出現咧，老闆就話掉咗邊啊？啲 CIO 咪坐晒喺度。咁呢牽涉一個問題啦。咁日日都差唔多晚晚都喺卡拉 OK 過嘅。咁如果你老婆打電話俾你，咁你會話俾你聽，你喺邊度啊？咁我就第一，我96、97年我都仲喺邊度？我仲喺咩交易所咁我就冇同 EMC 去過所以你冇用 EMC 嗰啲有，你啲機票買好多啊！但我冇同機票去過卡拉 OK。嗱，其實咧有一樣嘢，即係我其實好多行家都知嘅，同我包括機票或者有啲出名嗰啲，其實我哋出嚟食飯咧，從來唔講生意因為生意嘅留翻俾下低傾因為如果唔係咧，就會有少少 conflict of interest， 或者咧我就答你唔到或者我要問翻你，咁當日你老婆揾你點答啊？佢話同我聽一齊咯。開頭咧，我哋都會話俾老婆聽，我哋喺其他地方，後面我哋會好坦誠話俾佢聽，我哋因為其實我諗好多時，即係我都聽過有啲同事朋友講嘅，咁佢話好清楚知道咁最多而家你都冇得講大話，去着個鏡頭睇下先啦。Very good，有冇？我係 Coffeesoft 嘅 Harvey 啦。咁我想問Vincent 頭先講咧就話，我諗兩位講者都有講到就話識做咧，先早講話識做，唔識做就話唔識做。但係咧，其實我覺得特別我想問阿 Vincent 嘅就係咧，
你做 consultant 咁，其實啲客揾你，梗係問啲唔識嘅嘢啦。咁所以其實喺當中你都會 suggest 一啲可能係一啲新嘅 idea 啦，咁或者係一啲新嘅方案啦。咁好多時其實係要 take risk 嘅喎。咁你同你啲下屬係究竟係點樣去 balance 去決定嗰個 risk management level？因為你始終你戴住兩頂帽，一邊就係一定唔可以出事嘅，係一邊即係喺 account 嗰邊就一定唔可以出事嘅嘛，即係一定唔可以 take risk 嘅。但係喺 consultant 嗰邊係某程度上要 take 啲 risk 嘅嘛。咁究竟係你點去 assess 呢樣嘢？因為你頭先都講到話唔識做或者係定係或者識做啫。咁有啲時候亦都會吹水。咁究竟點樣去 make 個 decision？呢個好問題嚟嘅。首先咧嗱，其實嗱呢個係一個好複雜嘅答案嚟嘅。但係我嘗試好簡單講，其實當我哋因為簽個 contract 出街嘅時候，你未做過咧，其實我哋自己本身喺個 firm 裏邊咧，其實四大都係嘅，都有好多層呢啲咁嘅 risk management 啊、legal 啊各樣嘢咧嚇 assess 到你真係識做嚇，你個價錢係咪可以 cover 到？有冇 buffer 諸如此類好多考慮去做。嗱，呢個係我哋個過程，個 process 一定要做晒嗰樣嘢先出到街，先簽到約。咁但係咧，如果你話撇除嗰樣嘢咧，喺團隊嚟講 teaming 咧，你領即係你去帶頭做嗰個咧，你最尾咧都係你負責嘅，即係冇話啊，你話你識做，我先簽喎咁樣，冇呢啲咁嘅嘢嘅。咁呢個最緊要嘅，即係所以咧喺討論嘅過程一定要大家即係知道究竟係。要啲咩？有啲咩？做啲咩嘢？或者唔得嘅話，可能你拍啲 partner 或者係要去，因為始終我哋有一個 global organization，一到唔識做一緊嘅地方，你又即係叫做過一啲好 similar 嘅嘢，咁去 reach out 去搞。咁而客咧，客唔知咧，其實咧都唔係一個問題嚟嘅，因為咧客唔知係正常嘅，因為你要其實我哋嗰個除咗話你話我有問題喎，咁我唔係即刻俾嚿嘢俾佢，其實中間係好多啲即係了解佢嘅情況。其實好多時候咧，其實客根本上佢係知嘅，即係佢覺得佢唔知，咁你點樣去？即係我哋 eval 都有個 ask a better question。而家 AI 都係 AI，你問到好問題嘅，俾個好嘅答案你。即係呢個我諗係幾時都係 apply。OK， 唔該。啊 Gabriel， 好嘛？俾個咪，唔該。喂，首先問問你之前咧，回應下頭先阿 Ted 嗰個戰友嗰個關係嘅。咁其實 Vincent 都係我戰友嚟嘅，係佢好多年前我哋兩個好傻啦，做咗件好傻嘅事。Wendy 都喺度 ，Wendy 走未？啱啱走咗。阿 Edith 喺度啦 ，Edith 嗰陣時我哋喺10幾年前我哋去選委會嘅。我哋10幾人出去做選委會啦，就 Vincent 同我一齊咧做，同阿 Ted 一樣，當時晚晚都開好多會。好啦。summarize 一下啦，其實兩位講戰友咧，其實你兩個點解咁成功咧？即係我身為一個業界嘅都比較老嘅從業員啦，就即係好深深感受到你兩位咧，咁即係個涉獵嘅能力好強。即係我都唔係僆仔啦，你哋兩個能夠令到我咧，即係盡心盡力做你哋嘅戰友，呢個係好成功嘅地方嚟。即係呢個，希望你哋遲啲再其他機會咧，同啲後生嘅分享下點解可以記標咧都可以晚晚捱更抵夜同你哋兩個去做啲好傻嘅事。咁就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嚟㗎，係咪？一個問題嚟。呢個係好特別嘅感覺嚟嘅，你即係大家你兩個坐喺度嘅就係 tech 嗰陣時，我哋嗰幾年真係好辛苦 turn around 好多 situation。Vincent 我哋嗰陣時好多古靈精怪嘅發生咗，我哋去 handle。嗱好啦，呢個講完啦，我問題未問。OK， 快啲，我哋頭先講翻一車講啦，就話即係話其實 LLM 大數據香港咧，我發覺好多香港人即係尤其是我哋 IT 嗰啲 vendor 咧，我哋照開費嘅時候咧，就話香港玩完㗎啦，香港因為冇 H100 A100 去送啊，好多 hardware 唔掂啊，所以咧香港冇得玩 AI 嘅。咁琴日我哋公司有個 event 啦，咁啊 Sunny Lee 就 share 咗好進步嘅。香港其實 AI 個出路係點樣咧？咁我想你兩位頭先都回應下，即係阿 Professor Chair 頭先講個分享啦。就香港究竟 AI 個出路係點樣 ？OK， 我哋好 high level 咁答，好嘛？你哋答完之後，我要問埋阿 Herbert 答，好嘛 ？OK， 阿 Ted 嗱，其實咧個答案啦，頭先 Professor Chair 俾咗好清楚。其實咧，我係好同意嘅，歸邊同埋係咪係要咁多 AI supercomputing
咁我覺得出路係好多嘅因為係點樣應用，最重要就係點樣應用。 OK， 喂，呢個好緊要其實咧，就係 accounting firm 咧，其中一個咧話成日咩 AI 可以代表可以取代咩咧？一定係呢幾個頭號嘅佢彈出嚟嘅。咁所以點樣去同 AI 共存咧？呢個我諗係通常好多 professional 好關注。嗱，我頭先我追問多一句啊，唔好意思 ，before 部車答呢，因為我知佢有 answer，頭先佢講嗰啲我已經諗到少少嘢。其實即係我哋好多有呢度在座好多 IT vendor 嘅同事，頭先阿 Ted 都講話唔夠數，喂點先可以夠數咧？喂點先可以 close to the quota？ 即係唔好俾人炒咁快先啦，即係點即係 specific 啲講譬如話我哋有咩生意喺 AI 喺香港可以做得到。Herbert， 有啲 comment 好先，好深嘅問題喎。係大家分享下睇法咯。我諗呢啲係前瞻嘅問題嚟。通常我哋講 AI 啦，好多企業其實做緊數字轉型啦，得幾個可能性嘅啫。一個你就係改善緊 user experience， 即係 innovation 嗰橛，做一個新嘅服務出嚟，其實以前都冇做過嘅。一個咧就係諗毛巾，即係用 AI 嚟到諗毛巾，即係話其實係增加緊個 efficiency。咁 efficiency 一定容易諗嘅，因為你原本係點？而家話俾你聽，譬如我而家譬如睇見 TVB 啦，你近排睇見佢有好多片咧，其實咧以前係用2-3個禮拜，要用好多即係方法去到做。而家咧可能係2個鐘嘅啫，做完㗎啦。一隻貓好細嘅嘢擺咗喺個手指頂嗰度，以前可能咧佢就2個禮拜嘅 engineer 先係做完用 motion picture。而家嚟講咧，玩完咗幾個 AI 嘅 tools。免費嘅喎，扭完出嚟嗰隻貓擺翻喺隻手指度咧，搞掂㗎啦。咁其實你問有乜嘢機會啫？有咩機會就係以前冇人諗過要咁可以咁樣去做嘅嘢，你而家做到咪有機會咯。所以其實我成日都覺得香港個機會點係來自咧，我哋叻過國內其他朋友有啲嘢，我哋要用到自己嗰樣嘢出嚟咯。譬如話我理解到個 requirement 係點嘅，所以我去做呢個 product 出嚟。即係長話短説啦唔係阿 Raymond 又圈我㗎啦。但係即係話我哋叻嘅嘢，其實咧叻嘅喺邊度咧？product marketing 咯。香港人好叻做 product marketing 嘅。咁點樣利用我哋對 product marketing？ 因為 product marketing 因為我哋對 demand 嘅理解強。咁點樣利用個 demand， 即係對 demand 嘅理解強，變成咗我哋一個新嘅 requirement？ 其實新月以後我哋咁多人都做 IT 咁多年啦，你有幾時見過做到盡頭㗎？冇噶嘛，嗰個 project 完咗之後，問下一個問題就係你點 sell 個 project 喎，係嘛？點解你會 sell 到個 project？ 話嗰個人話喂，其實有個新 requirement， 我哋可能可以咁樣做嘅喎。其實嗰度先至係真係嗰個 tricky part 啊嘛。所以我就覺得即係最長話短説一句嘢咧，今日唔係我主場啊，就 business translate 個需求變成咗個 technical 嘅 requirement。或者因為 technical 嘅 advantage translate 翻俾個機會點俾個 business， 呢個交波嘅方式咧喺香港裏邊現時嚟講係唔夠，即係做得唔夠好，所以咧佢唔識 pass 嗰兩個 translation 咧。咁但係個急速嘅技術嘅發展令到我哋要好快速去 translate 到俾個 business 嘅 head 聽，其實我哋可以咁搞嘅喎。不過咁講喎，我自己見到好多公司想搞，譬如而家今日講緊 LLM 啊。RAG 啊，大部分人都想用佢嚟做 knowledge management， 但我冇見到佢一間公司做 knowledge management 做呢樣嘢成功嘅喎。咁即係其實代表咗有 demand 啦。只不過邊個可以攞到一個咁嘅 solution 出嚟，話做到呢件事嗰個，咪邊個食咗個 knowledge base 嗰個 knowledge management 嘅 market 咯。非常summarize得非常之好啊！即係我絕對贊成。其實即係我自己好快我加些少啦，即係我自己經驗提咧，即係。AI 個發展咧，就好似10年前或者10幾年前 cloud 嘅發展咁樣。OK， 咁會一直係咁，即係會係 expand 落去嘅。OK， 但係 AI 嘅發展同埋cloud 嘅發展，就係正話Herbert講個分別啦。會有好多 example cases， 會有好多 idea 出嚟，最後落唔落到地咧？即係個 business 嘅 requirement 同埋個 business case 做唔做到咧？嗰個就係一個最緊要嗰點。咁無論係 in-house
或者你係即係 solution provider 或者 vendor， 即係我嘅 advice 咧就係、清楚個 requirement， 因為你所有嘢都可以 AI 做到，即係可以去做，可以去 train 個 engine 幫你做。OK， 但係你個 efficiency， 你個 ultimate objective 同埋個 business 肯俾錢去做嗰樣嘢，嗰先至係嗰個係要拿捏點係非常緊要。阿聽有冇錯？咁佢係要我答。嗱咁咧我就好彩咧，就係因為我有足夠嘅 user side experience。如果唔係啊，真係靚嘢啊！咁啊嗱，就第一喺好多公司裏邊咧，如果遇着一啲大公司好似小弟以前嗰間咁樣，有好多資源嘅，亦都好勇於去試嘢嘅。咁第一咧就係話用 AI， 就唔係講 LLM， 唔係講 ChatGPT， 用 AI 行 operation research， 做好多 optimization。譬如我舉個場景就係話，半夜落路軌收車收路，係一個好複雜嘅學問。200幾公里嘅鐵路喺香港，你知夜晚有幾多人落去做嘢？幾千人，你想象唔到幾千個 technician 工程師落咗去鐵路做嘢，嗰啲係 planned 嘅 maintenance。如果嗰日有少少嘢變咗，要有啲加插項目 unplanned 嘅 maintenance， 如果你用張紙喺個 project chart 度話，你畫唔掂，你要調動唔同嘅人手、唔同嘅 equipment。所以咧喺10年前又多咧，我哋已經揾咗我哋另一個老友 Professor Chen， 就幫我哋寫咗個 AI program， 去 optimize 咗呢啲 plan and unplanned 嘅 maintenance。呢個第一。第二咧，好多時我哋今天所謂 you don't know， 究竟你可以點樣用 AI 咧？其實好多時都唔知嘅。我知道要用，點樣用唔知。仲有一樣嘢，話有冇生意？其實好多。要做到 AI， 首先要咩啊？有 data 可以好多度嚟嘅。但係點樣揾翻晒啲 data， 標翻一個好嘅 data platform， 令到開始做 AI 嗰門已經係好多生意。咁其實我哋弊公司啊，要你知道可以揾我哋啊。點樣標個 data platform 啊？OK， 嗱時間關係 ，last question，Andy 唔該。其實回應翻阿 Gabriel、Herbert 同埋阿 Raymond 講嘅嘢。阿 Herbert 講咗嘢 sales， 阿 Gabriel 講嘅嘢咧就係 close the gap with the revenue quota，right？ 你講嘅落地，其實呢個牽涉到最 basic 你講嘅問題。最 basic 嘅問題係乜嘢啊？我哋香港嘅 sales 同埋都係 plug and play 嘅 ，vendor SI 都唔 train，vendor train 啦 ，SI 係唔 train 呢樣嘢。咁變咗我哋可以坦白講，我睇 observe 我哋嘅 sales 係 degraded 嘅佢嘅 skills， 因為我哋 vendor 有 train， 但係 SI 冇 train，SI 係面對 user 嘅。咁所以你講落地 ，end of the day 都係賣，你賣唔出講咩都冇用，你嘅 data 幾叻，你嘅 product 幾好，你都係賣。所以個 selling skills 係好緊要嘅。點解啊？個 selling 先牽涉咗就係正話咗阿 Tech 提出嚟嘅 integrity， 你嘅誠信啊！你冇誠信，而家我哋嘅 sales 係咩啊？我應該係一個 wiser， 係個 trust advisor。所以咧，我哋覺得 sales 嘅誠信係最重要嘅。如果你喺 in front of customer， 你可以 build 到個 trust， 咁你佢嘅 trust advisor， 咁佢就算你嘅 product 係差啲，佢都要同你買呢間，你唔會呃佢，唔會滾佢啊嘛。你係咩？你以後都會翻嚟啊嘛。所以我覺得我哋要重新去諗一諗，呢個就係嗰日阿蔡冠深同埋阿陳智思講嘅嘢啦，就係 soft power skills。soft skills 係咩啊？就係我哋 fundamental 嘅嘢。HP 就好正啦，係咪？即係阿 Gabriel 帶隊啦，係咪？咁啊，即係我覺得我哋喺 HP 就學到好多一啲 fundamental 嘅 skills。就係我哋我喺加拿大 HP 嘅時候，就去咗 Professional Development Centre， 就學呢個 soft power skills。即係我覺得我哋要翻到 basic， 或者 school up go back to the ABC， 我哋都係 HP 學嘅。唔該晒 Andy， 絕對贊成。其實我哋今日都 cover 咗好多呢啲 areas 嗰個即係你講嗰個 trust 咁同埋即係嗰個我諗即係唔係全部冇嘅，係有嘅。咁係要做多啲，同埋嗰個 solid foundation 你個 soft power skills 啲全部都要做。如果你覺咁，我覺得無論係邊類 sales 或者我哋就喺銀行裏邊嘅 IT 從業，我哋都要做 sales。咁對呢啲全部都係好需要嘅。OK， 唔該晒。OK， 咁時間就係已經 overrun 咗啦。其實咧over 都好緊要下嘅。唔好意思。大家覺得點啊？好，我諗咧，如果你傾多1個鐘咧，啲人都會繼續坐喺度。
係嘛？OK， 咁啊，我諗今日差唔多，多謝晒三位。 OK， 多謝多謝大家收睇。有啲同學咧，我咁好，喂，真係心對心講嘢喎！你哋，我哋又唔係講咗好多 technology 嘅嘢，但係真係分享咗好多心裏話喎。我知道你可能你齊早做咗好多 lobbying 嘅喎。阿聽話啊嘛 ，lobbying 係好緊要嘅。再一次多謝各位。多謝晒，多謝晒，多謝晒。好。咁啊，希望大家未來繼續 join 我哋嘅活動啦嚇。咁我哋嘅活動咧就會定期舉行。咁我哋阿 Adeline 咧就已經有晒各個嘅 contact。咁以後咧，我哋再舉辦嘅活動咧，繼續會邀請大家。特別要提到明年2025年1月16號，我哋協會嘅1年1次嘅 summit，希望大家踴躍參加。多謝，拜拜。